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啊，上集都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將會介紹俾大家嘅就係造型王頂上決戰嘅其中一項扭彈啊！咁啊，呢一個咧今次犀利啦 ，HG01啊，佢咧終於都出翻呢個系列啦。因為以前咧佢都一路係咁出咗呢個系列咧，出咗好多款唔同嘅扭彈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嘅印象啦？咁啊，當然我都有句個倉太亂咧就未抄到出嚟嘅，今次呢個會一辣過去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今次咧有咩咁特別咧？因為死咗01啦，咁即係仲有02、03，唉，可唔可以唔好出咁多？咁咧佢咧。秉承咗呢樣嘢咧，佢就講明咗啦，造型王頂上決戰咁啊，一定係有翻上一質素啦。咁唔知係咪真係好過上次 WCF 咧？嗱，我而家咧大家睇到前面呢度有4包啦，咁啊咋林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終於拆晒呢4隻出嚟啦。咁啊對上一套嘅 HG 系列咧，我冇記錯咧就已經係伊曼嘅嗰套噶啦。咁其實咧伊曼嗰套都出得幾好嘅。咁今次咧呢4隻咧，我都覺得真係出得唔錯。咁我而家逐隻介紹俾大家睇下先。你跟翻張蛋紙啊去介紹啦。咁啊率先介紹係卓洛啦。咁卓洛咧好多仔細位咧都做翻好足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啲眼啊、啲瘤啊，就算心口嘅疤痕咧都做得幾好嘅。咁把刀咧亦都做得唔錯嘅。咁啊亦都咧有真人版咧嗰陣時咧會熬嘅刀啦嚇。咁其實咧呢個咧係卓洛，我覺得佢嘅刀嚟計咧都係個通病嚟嘅。咁同埋大家可以睇到個耳環位。我可以 zoom 近翻個耳環位俾大家睇，喺呢啲位都會做翻足啊！咁啊，不愧為咧呢個造型王頂上決戰。第二隻介紹就係 Luffy 啦，當然係咪？咁 Luffy 咧就好容易睇到啦，佢嘅缺點位，大家睇下佢條腰嚇，佢條腰位咧呢度咧嗰個駁口位啊，十分明顯啊，所以咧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太好啦。我試下再撳俾大家睇下，佢都係咧有嗰個駁口位喺度，即係佢係入唔晒個筍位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佢其他嘅顏色都上得好好啦，心口嘅疤痕啊同埋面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咧佢張蛋紙嘅，咁佢呢個疤痕咧就畫大咗啦。我初見到都會擔心嘅，咁好彩佢今次就冇啦。咁而且咧，大家睇下佢呢度有條黑色邊，咁佢呢個咧就冇嘅。咁所以咧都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另外再俾大家睇下佢後面啦，草帽係做得好仔細啦。咁啊亦都有3條疤痕喺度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咧佢係做大咗嘅，因為正常草帽嗱，大家睇翻正面，好似孭住個背囊咁。咁啊我就覺得佢係做大咗咯。咁另外咧草帽個上色咧，終於俾我睇到啦，唔好嘅位嗱，佢嘅上色咧上唔足啊。唉，不過咧真係嘅，要咁細隻嘅公仔，要好細緻咁上足色咧，其實好難嘅，尤其是一隻扭蛋。但係咧已經係做得好靚㗎啦。如果你話對比上一套嘅WCF 咧，我覺得今次係做得唔錯嘅。咁跟住咧就係介紹山池啦。咁啊山池咧睇一睇，其實啲 detail 位都做得好好啦，連支煙都做足嘅。咁啊而且咧都係啦，個樣嘅上色都唔差啦嚇。但係咧我覺得最多缺點亦都係呢一隻，因為咧睇下佢個領位啊、袖口位啊嗰啲咧上色咧都好容易走色啊嚇。反而咧我覺得呢一隻咧上色個缺點反而差啲。因為佢其實應該係最易上色一隻，但係個缺點就喺晒度啦。咁啊，背面亦都冇乜特別嘢影啦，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山治普通西裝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跟住佢咧就好在咧，佢就冇呢個 Luffy 嘅駁口位問題啦。咁咧介紹呢一套嘅最後一隻啦。咁咧佢係一個5檔造型嘅 Luffy啊，但係咧佢呢一個 Luffy 嘅造型咧就係一個換檔嘅動作嘅姿勢啊。咁啊，據我嘅記憶咧，好似5檔嘅 Luffy係冇做換檔嘅呢個姿勢㗎。咁啊，另外啦個煙效方面咧，我都話。如果佢做得5檔，點解唔做個透明煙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同埋咧，大家可以呢一度望落去咧，就可以望到個草帽咧。我覺得呢個角度睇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咧，嗱，擰翻轉面俾大家睇下，咁樣睇翻咧個草帽又係好似大得滯啦，又係好似孭咗個背囊咁。咁當然佢3條痕亦都有捉翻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佢咧個 Luffy 點解冇咗褲袋嘅？呢個位又有啲奇怪啦。咁同埋啦，擰翻轉面啦，其實咧，總之佢出 Luffy 咧，你會發覺佢嗰啲筍口位咧都會見翻嗰條邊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啦。其實唔知點解整體個造型上硬係覺得呢隻5檔嘅 Luffy 咧係有啲奇怪嘅，但係我都噏唔出有咩奇怪。嗱，大家睇完麻煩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，你覺得佢有邊一度特別奇怪啦？咁咧今集咧我哋呢4隻，擺翻好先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好難企得穩嘅，其實有時都。咁好啦，今集呢4隻咧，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啊好多謝啦，交收嘅時候咧遇到嘅係有睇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啊，咁啊好開心，亦都多謝咧你又睇我哋嘅 channel 嘅，咁啊亦都多謝放呢套扭蛋俾我啦。因為咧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扭蛋逐隻抽嘅話咧，就十分貴啦，所以我通常都會成套買，咁啊多數都係上網揾啦。咁啊所以再一次多謝放呢套扭蛋俾我嘅朋友啦。咁我哋咧下一集將會介紹啲咩？其實我都係真係又未諗嘅嘢啦。咁啊大家記得留意我哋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